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雙方出場陣容啦。咁首先睇南華啦，咁就係教練陳浩然啦，1號葉鴻輝，2號李志豪，3號潘耀卓，5號白鶴，7號陳少琪，11號隊長李海強，14號祖爾，17號基奧雲尼，18號郭建邦，21號文彼得同埋28號嘅史高斯嘅。咁啊，至於咧公民方面咧，佢哋今日都係可以講我咧強陣出擊啦。咁啊，謝天把守最後一關啦。咁後邊咧有2號黃耀虎、3號馮啟康，咁啊仲有咧5號嘅陳文俊啦，7號法圖斯擔任隊長。前邊咧有9號嘅新組啦。咁啊羅振邦近期咧就改打咗呢個左閘啊。咁啊18號嘅沈國強一定喺前邊幫手噶啦。咁仲有19號嘅普連奴、23號艾里奧同埋32號嘅沈國輝啊。咁而佢哋中間咧仲有一個變動咧，就係迪天奴咧就暫時喺後備啊。咁呢個咧係睇到啦。咁啊史高斯。咁啊，近期咧就有啲傷啊，咁啊今次咧就最近即係復出㗎。咁啊同埋今日咧佢哋係有呢個2個新援啊，包括咗基奧雲尼同埋呢個祖爾咧就係在陣㗎。咁啊以往咧舊嘅賽例咧就銀牌開咗之後咧，註冊球員就唔準參加銀牌賽事。咁但係近2年咧改咗嚟啊，咁啊所以咧就呢2個新援咧都可以喺銀牌嘅決賽係上陣㗎。好啦，咁啊深色衫咧就係呢個公民啊，咁啊。當然啦，傳統球衣咁啊紅衫白褲，咁就係呢個南華。咁啊雙方咧喺今屆嚟講咧喺聯賽咧，公民咧第一循環咧就係0-2輸過俾呢個南華㗎。咁近期嚟講咧，南華就氣勢好勁啦。咁啊兼且咧就頻頻咧就話有新球員加盟，咁啊落實咗。而家睇到咧就係呢個基奧雲尼啦，呢個以前晨曦嘅舊將啦，咁同埋大埔嘅舊將祖爾啊。咁啊不特咧稍後亦都會翻嚟。咁啊另外咧據聞咧羅生仲係動緊腦筋咧，係有啲。呢個英超嘅戰將咧會嚟到香港㗎，咁啊真係令到即係大家都眼前一亮啦嚇。咁啊，但係我覺得希望咧其他球隊咧真係要拍住上先得，一隊南華咧搞得咁勁，搞得咁強陣，咁啊其他球隊拍唔到嘅話咧，亦都唔一定係好事啊。咁希望其他球隊努力啲。咁我知咧，琴日咧係某個單位辦一個嘅經濟呢個足球嘅論壇啊，都提到呢樣嘢咧，可能咧就動下腦筋咧，係揾多啲贊助俾甲組球會㗎，呢個係好事嚟㗎。冇錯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睇翻場波先啦，睇下呢球波，哇得住個位先，跟住叫翻過嚟，好可惜，啱啱就鏟到過咗嚟俾保連奴，哇喺你喺後面咁樣玩啊！好，大腳即刻請個波上去前場先啦，睇下新組係咪去哨啦？唔係喎，呢個係沈國強嚟嘅，咁但係咧慢咗半步，葉鴻輝出嚟咧接咗個波嘅。咁啊，其實南華咧對公民咧近5次嚟講咧係4勝3勝2和啊，未輸過嘅喎。咁所以對於今場波嚟講，南華咧即係嗰個勝算係會高啲嘅。偉文你點睇啊？咁啊，南華高啲啊，不過淘汰賽就即係有機會和嘅，和去到雙打嘅。咁啊，曾經我之前都講咗啦，咁啊上屆嘅中杯咧，亦都係0-0啊，公民可以守和咗南華。咁啊，今場波嚟講咧，就牌面就一定係南華高噶啦。咁啊，睇到個陣容亦都係比較即係主攻啲啊。咁啊，見到個陣容咧，郭建邦咧就會打去左邊，反而比較特別就係將阿 T 士高斯咧就擺咗嚟右邊喎。咁啊，即係斷咗一臂喎，好似有咗咁樣講啊？點解？會唔會係佢因為佢左腳可以俾佢喺右邊推大位嚇，可以射下？咁啊，但係相反，公民方面咧，亦都即係都幾進取下喎。即係我哋賽前就估佢會打個4-5-1嘅陣式啦，即係比較防守嘅。咁啊，但係睇翻即係開波初段嚟講咧，沈國強就已經係拍住一身咗喺前邊啦，即係話佢都係將會打翻個4-4-2，同你南華咧即係都唔驚你啊，同你對攻。咁好啦，而家有個罰球啦，黃耀夫呢個應該係香港職業聯賽即係甲組嚟講最矮嘅球員啦。咁但係咧，佢嗰個罰球嘅落點處理得係非常之好嘅。好啦，呢邊嗱睇點啊？啱啱賺完啊！但係呢個波啊，初段咧就斬唔起個波，咁個波咧就俾南華嘅球員咧有一腳解圍，都搞咗好耐嚇。佢好似有啲招式㗎，因為公民即係對上有一場比賽咧，曾經就試過一個罰球咧就幾得意下嘅，佢就撥埋，跟住有個球員就扮跌低，真係跌咗喺地下，咁啊但係跟住啊自己嘅隊友射咗喎，咁啊後尾我聽翻嚟咧，即係同佢哋都老友下嘅，咁聽翻嚟其實佢哋係有咩預備。哎呀，睇睇呢個波先啊，少奇冚到埋爭啲，個波落點非常之好啊！天使高斯右腳喎，真係原來唔怪之賽前熱身見到係咁喺右邊咧就出波。你唔好以為佢淨係得左腳，原來佢右腳都得嘅。我話呢個波咧，謝德謙咪接翻啦。咁其實頭先偉文都講咗，其實睇到今場波公民咧，佢唔係諗住係守嘅，即係佢都係即係諗住都係同南華咧可以攻下嘅。呢個波偏要著篤翻後，哎呀！但係咁樣甩咗，基奧雲尼又俾對方踢跌，咁喺左手邊啦，咁有個自由球。基奧雲尼咧就一個個人技術好好嘅球員
佢喺神禧效力一段日子咧攞個神射手添嘅，咁啊其後咧就翻咗去巴西，咁啊上屆咧就去咗呢個國內咧打呢邊人之傳啊，咁而家啱啱國內個賽事完啦未開啦，咁佢就簽翻呢個南華，佢同祖兒都一樣啊嚇。好啦，咁啊睇睇呢個自由球啦，咁啊梁一強咧見到佢埋去啊，咁啊招牌貨，我係咁樣斬埋嚟㗎啦。咁啊前邊咧見到邵奇啦、嬌雲定史高斯報好晒位啦，一埋嚟守門員接晒，冇錯，呢個波咧睇到咧係謝天已經係企出一步咧，已經係贏到個波㗎啦。好啦，跟住咧就殺開。咁啊，對於呢個公民嚟講咧，初段我諗佢喺上半場咧頭10分鐘咧，佢都會攻咧都唔係好奇怪啊。咁但係攻得咁上，我諗佢都可能要轉翻打手啊，因為對住南華你不可能咧。睇埋你嗰個先，哎呀，新組呢個波咧就挖腳埋嚟，都叫嘗試下㗎啫嚇。因為對住南華咧，你不能咧就係同佢打對攻啊，因為佢畢竟咧佢個球員咧用個波啊，同埋前面啊把握幾好啊。如果你同佢對攻咧，你太早特別打呢啲賽事咧，太早落後住嚟打咧就弊㗎啦。咁睇睇公民咧嘅教練啦，咁啊佐真奴啦，同埋佢哋行政總監啊貝可宏咧係點樣去佈陣同埋預備啦。好，呢個波又偷到啦，親組過一個過唔過得晒？過唔晒啊！文彼得咧掠翻埋嚟，你就掠翻埋嚟，咁啊跟住中間攞到之後咧，球證咧就吹罰啦，冇錯。呢個波咧就罰呢個李海強啊。李海強當然咧就話對手咧係炸營啦嚇，咁見到呢個普連奴其實咧想去嘅啫，其實強哥喺隔離拍一拍㗎啦。普連奴一偷咗波之後一推嘅時候啦，強哥埋嚟呢下咧，的確係困一困佢嘅左腳啊，咁啊所以呢個波自由球。咦？射程範圍啊！嗱，睇下佢頭先咧呢啲自由球嘅戰術點樣㗎啦。咁啊，其實都我啱，即係覺得咧香港嘅球隊咧，即係特別係佢哋放多啲時間啲自由球咧，的確係可取嘅。咁因為好似譬如你對住南華呢啲強隊咧，你未必正式咁易入佢波啦。咁但係因為自由球咧係有啲組織、有啲心思咧，係的確係好嘅。好，而家你又睇到指手畫腳啊！咁啊呢個沈國輝啊，睇睇先，沈國輝細大佬。啲自由球得唔得咧？似乎就係佢㗎啦。射埋嚟呢個波咧又唔係好勁，兼且亦都唔夠高啊！好啦，大佬跟住再咬身埋嚟，咁啊想走嘅時候咧，原來大家咧都喺度褪緊翻出嚟啊！咁個波突然間放落去咧就冇辦法啦嚇。咁但係開賽啲頭6分鐘咧，公民算打得唔錯喎，頂得下喎。冇錯啊，即係你冇睇佢第一次打決賽啦，即係一啲緊張都睇唔出啊。同埋頭先想講翻咧，基奧雲尼其實咧佢上場波一出嚟後備入嚟已經入咗一球波，所以其實佢嘅狀態都 keep 得幾好嘅。好啦，史高斯線咗個波埋嚟，哎呀呢球波吹罰咗啦。咁邵奇咧係俾對方嘅球員侵犯嘅，咁就係23號嘅艾利奧。哇！呢啲位咧咁啊，大家都記得啦，呢啲強哥嘅招牌貨嚟嘅，佢啲自由球咧，哇！完全落點係靚到無倫嘅。咁睇下佢呢球波開成點啦。2個人嘅人牆。好啦，強哥一腳埋，哎呀！呢個波賺壞咗啦。哎呀，但係又爭食喎。跟住呢球波爆殼咧，再射埋去咧，軟弱無力啊！跟住俾謝德謙咧，好輕易咁接住咗個波啦。哎呀！呢個波咁樣回咗去俾邵奇，邵奇一擺過咗之後，右路出個波埋嚟，靚嘅！哎呀！但係啱啱好咧，就喺史高斯前邊滴咗落嚟，跟住再嚟文彼得，哎呀又勾腳。好啦，黃耀富啊勾低咗呢個文彼得。黃耀富呢個阿富仔咧，今日我見得嗱呢個係犯規啦，之前嗰個回傳唔夠力啦，斬腳波斬唔起啦，可能佢有啲即係緊張啊，患得患失咁啊。咁啊，阿富仔咧佢其實好努力㗎。咁啊，佢近年嚟咧，雖然頭先偉明講啦，佢1.6米身長相對矮，但係咧憑佢拼勁咧一樣打出水平啊。好啦，咁啊睇下強哥呢個壓車落，呢個波省得手嘅喎。咁睇下球證嘅示意繼續啊，比賽繼續冇事。咁啊，黃耀富呢個波咧球證咧有權吹佢㗎。咁呢當然我覺得有權咧就係個決定權喺球證度。個波好明顯咧就係喺佢心口飛埋咧，佢嘅手咧係打到個波嘅。咁但係球證示意比賽繼續，咁我哋就即係已經不再存在話呢個波係咪 handball 啦，因為球證嘅判決咧就係讓個比賽咧係繼續嘅。好啦，咁啊睇睇回翻後邊，咁啊睇到咧係沈國輝前面咧都好多時候現身攞波啦，又現身攞波啦，沈國輝再側過嚟，咁啊去唔到前面咧，唯有又去翻後邊啦。李志豪一腳回翻過嚟，好，邵奇忍住到力，鬆個髀後啊，咁啊終於俾呢個保連奴啊截到，又係呢個波咧接唔接到身先？左吹右搓，咁啊終於插翻出嚟啊，冇用啊！呢邊俾梁一強，史高斯喺中間位置攞住，都係轉㗎啦。咁啊順腳即刻轉翻過嚟，咁望一望咧係冇辦法咧去得到啦。咁啊邊嚟仔去唔到，又再回翻嚟，仍然係咪俾當攞住史高斯？
得住個位，一個後抽，哎呀過得靚啊！咁啊睇睇文彼得俾翻嚟中間，李海強有人到啦呢個波，哇中強咧你睇到好密啊！保連奴翻嚟咧係幫手，呢個波慢少少都唔掂啊！祖爾頂翻落嚟，白鶴轉個方向睇得郭建邦呢邊點先 ，set 到頭像埋嚟，基奧雲尼自己起到腳，咁啊基奧雲尼咧就有呢啲嘅本領啊！佢自己喺禁區外佢射得，佢亦都可以咧係扭動蛇腰，自己殺入禁區。咁所以今日南華個配搭咧係即係完整好多啊！偉文啊，咁係啊，即係基奧雲尼就有道好處就係話佢個射門肉真係好強下㗎，咁啊即係如果唔熟佢咧就覺得係比較獨食啲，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因為佢嘅射門肉咁強啊，所以咧成日都有啲意想不到嘅效果㗎。正如頭先啲波啊，即係作為一個中鋒，有啲中鋒咪未必係會起腳咁，但係佢咧係好中意咧就將個波咧就係踩入禁區，喺禁區頂咧就省啦。咁佢左腳咧亦都係出晒名咧，即係射個波嘅準程度都幾高嘅。咁啊睇大家希望啊，即係香港嘅聯賽就入翻呢啲咁嘅高質嘅外援嚟翻啦，咁啊刺激下本地嘅球市啦。咁啊相反公民方面咧，其實暫時嚟講都唔係話打得太差。咁我諗最主要原因就係話呢班球員咧，佢哋就話即係佢哋呢班球員係夾咗好多年，即係有好多外援啊，即係法圖斯啊、艾利奧啊，亦都係已經效力咗好多年。咁變咗嚟講咧，佢哋嗰個團隊啊發揮得咧，即係比較融洽啊。佢哋即係多數都係近呢2-3年都成到一齊啊。咁變咗咧，佢哋嗰個鬥志啊或者拼勁咧，亦都係即係我相信喺甲組嚟講，佢哋都係數一數二嘅。咁所以咧，暫時啊，咁啊南華雖然咧就好似攻勢多啲，咁但係咧暫時都未有一腳咧就真正射門啊，去威脅到啊公民守門員謝德謙㗎。暫時未係好到肉啊！最到肉都係頭先基奧雲尼射嗰個波啦。係啊，始終都係因為開咗初段咧，大家雙方球員嗰個熱身唔係咁夠啊！你見到好多人斬個波啊、出個波啊，好似即係好似踢唔起咁。其實我諗最主要原因係天氣凍啦。咁即係作為球員天氣凍，可能個 warm up 即係嗰個熱身要時間耐少少。咁可能賽前嗰個熱身唔係咁足夠啊，因為好多時咁啊變咗。我相信過咗15分鐘打後啦，大家雙方面就應該啊就會更加啲攻勢會到肉啲㗎啦。好啦，呢邊睇睇啦，祖爾一個直線入嚟，哎呀！但係羅振波好嘢偷咗個位，但係咧踢翻落嚟又俾咗爆截到。咁啊，今日啦，史高斯啊真係啊踢咗喺右邊啊。咁啊，但係頭先啊見到右腳出波唔錯啦。好啦，呢邊又去啦，史高斯又得住虎仔。我以為呢邊咧文彼得，因為文彼得跌咗落地下，應該係困到下頭先。咁啊，史高斯就將個波踢咗出去啦，冇錯啦，文彼得啊。咁啊，文彼得咧，亦都係喺上半個球季咧，其實就唔係好多次出場嘅。咁啊，咁啱啊，近啲兩場咧就安排啦，教練就安排翻去試下打右後衞，因為以前佢踢防中多啲。咁啊，但係咧，因為防中而家白鶴咧就踢得唔錯。咁啊，右閘方面咧，因為南華方面咧，其實有幾個選擇嘅。咁啊，劉連入咧就因為年青球員劉連入咧之前咧就試過踢嘅，咁但係可惜咧就因為受傷嘅關係咧，就已經有1-2個月冇比賽到。咁啊，加上咧仲有一個球員啊，陳偉豪歸咗隊嘅，咁啊喺流浪轉翻過嚟啊！呢個轉會1月嘅轉會窗裏邊咧，就轉翻過嚟嘅。咁但係咧，因為佢曾經係代表喺呢個杯賽代表流浪上陣啦，咁變咗咧今日嘅決賽咧就唔能夠上陣。咁啊唯有咧南華就將李志豪咧擺入咗去中路，咁啊騰咗個右後防嘅位置咧俾文彼得去踢啦。好啦，呢邊撞落去，兩個撞冇摟啊！史高斯沿住右邊。左腳一拐，右腳推落去得唔得啊？過唔過挨落出咪出多搞咋？李海強搞掂啦，冇錯啦，1-0啊！呢個波啊，贏咗史高斯啊！一個假動作咧就壓咗佢右邊嘅底線出埋嚟，咁李海強亦都係佢招牌波啦。喺禁區外啊，冚入禁區個波啱啱好喺度12碼點落正係李海強撞射，咁啊呢個波掃把腳一揞就入啦，好快脆啊！12分13分鐘未夠咧，南華就已經以1球領先啦。嗱，睇翻呢個慢鏡，呢球波真係贏史高斯啊！哇，一個假腳拐，但係諗住佢出唔到，佢真係拼命咁樣右腳將個波咬翻後，冇人 mark 啊！強哥一聲唔該網頂，唔該晒1-0。上半場啊，12分零鐘啊，南華領先緊啦！哇，呢球波睇下佢哋嘅合作，哇！阿強哥喺後邊直接攝入去，完全咧任佢射嘅。好啦，咁啊南華嘅球迷啊，睇下哇好開心啊！所以有時咧，你將啲左腳球員擺
擺右路咧，就會令到啲後防咧有少少即係唔係好習慣，因為大家都估佢會叫翻去左腳，係啊，係嘛？有陣時你如果有個右腳球員咧，你反而會捉佢會落底線喎。咁但係相反，佢係左腳球員，你 mark 佢嗰時咧，你諗住佢係會推翻去大位，咁點知佢一推落去咧，咁你變相咧你就慢咗少少啊！呢個波啊，其實艾利奧都已經係唔係話即係太慢，係啊，咁啊落腳都已經係踩到，但係可惜就係始終都係慢咗少少，咁啊咁啱咧出個波亦都係落點靚啦，咁啊李開強咧就好快就搞掂啦，好啦呢邊。同埋佢頭先個波咧出個位出得好靚啊！佢真係出翻後邊咧，而公民球員咧縮咗喺自己嘅禁區比較深嘅地方咧，所以李克強衝埋嚟嗰下咧，根本公民球員想話殺出嚟都唔夠時間去封佢個波啊！好啦，又一次嘅進攻，好今次咧法圖斯咧係攞住，咁法圖斯咧係都曾經效力過呢個南華㗎，咁但係咧其後又轉翻過嚟公民。好啦，前面咁啊睇睇啦，新組點啊？再前少少有呢個沈國輝，咁但係呢佢自己吸翻出嚟啦，中間就冇乜人幫手嘅啫，咁啊唯有咧踢翻後邊㗎啦，陳文俊。轉唔轉到方向咧？轉唔到啊！睇嚟都要踢翻後邊啦，冇錯，又要咧係還原基本步啊！我回翻後邊咧，俾呢個法勞斯。咁啊，對於呢個公民嚟講，我諗佢哋咧就冇預計得咁早失波啊！咁而家失一球波就咧，我諗佢哋要即係重新去盤算過嗰個策略啦。咁啊，對住南華，通常我諗都基本係啊諗住穩守突擊，同你磨到咁上下先至分勝負。但係而家咁快咧失第一球咧，咁佢哋應該真係要考慮下啦。好啦，呢邊咧係。新組好有勢，用腳面一扯個波，咁但係呢邊潘耀卓趕到埋你一腳篤走啊！咁潘耀卓最近呢就宣布退出咗香港隊啊，專心呢係替球會係效力㗎嚇。咁啊，我哋較早前呢係直播場香港主場省港杯嗰場賽事，就係佢最後一場香港隊嘅比賽啦。好，呢個波龍門球，咁啊最終呢係睇到啊嗰邊嘅旁證呢企得好近啊！咁呢個波冇得爭拗，咁啊新組亦都唔拗啦。咁啊，其實公民咧就銀牌咧就少打決賽啦，咁但係近幾個球季咧喺足總杯咧，佢都往往咧殺到入決賽㗎。咁佢哋所以但係以往我記得喺足總杯嘅對手咧，佢都係大埔啊居多啊，就唔係話對到都係南華呢啲球隊㗎。好，呢個波祖爾一掛落嚟，黃耀富控定一個搞動作，再回翻後邊就係俾法勞斯，法勞斯都好定㗎呢個球員。啊！我哋波接得好高啊！咁但係咧係早已一埋頂嗰陣咧，沈國輝後邊拋佢，咁啊球證咧亦都吹到啦。咁但係而家睇到咧，其實即係公民而家佢哋都係好想即係快啲攞翻個攀平球去見到，但係我驚佢哋會打到有啲亂嘅。嗯，係啦，咁我諗即係遲少少，我諗即係喺以前效力過南華嘅迪天奴都應該會出嚟。迪天奴出嚟咧就撞下啦，一定係撞㗎啦，佢中間。咁但係我諗又唔需要咁早嘅，因為而家仲係上半場啫，係暫時唔需要住嘅。一球啫，暫時即係仲可以頂得住嘅。佢係搏睇下入唔入翻一球先啦嚇。好啦，呢個波法圖斯想推上嚟俾新組，但係新組都甩埋喺後邊，有冇拉人啊？有啊。咁啊，祖爾咧喺度咧就用手咧拉一拉啊。咁啊，祖爾咧當年咧離開呢個大埔啊，咁啊嗱睇到呢個犯規啊，咁啊傳聞咧就話祖爾咧當年咧就去呢個日之泉咧就1萬蚊美金嘅薪酬啊，咁我諗今次翻嚟南華咧都可能唔少過呢個數添啊。係啊，好啦，咁啊見到啦，保連奴，好佢交過嚟右邊空晒。底線一出埋嚟，有冇啊？哎呀，好彩文彼得線翻個波後邊，但係啊，黃耀夫，哎呀，你咁樣撳埋去啊，咁啊真係嘥料，但係又俾翻佢喎，史高斯犯規啦，呢個波撞埋去黃耀夫度，哇！呢啲位咧亦都係危險地帶嚟嘅，咁有個自由球咁睇下呢球波點啊？睇下史高斯直情咧係叉隻腳埋去，加上再撞埋去黃耀夫度，咁啊黃耀夫咁細粒，梗係成個俾佢撞起啦。不過呢個波啊，黃耀富都醒啊！一控個波都知道有人嚟啦，即刻咧用個身體就擔護住個波先。咁你一揩埋嚟，我近結啦！呢個禁區頂係啊，禁區邊呢啲黃金機會嚟啊！公民冇錯啊！咁啊見到黃耀富啦，同埋呢個馮啟康喺度預備去開嘅。咁啊球證係叫阿強哥同埋阿 Peter 咧就離球10碼先。好啦，咁啊將個波擺翻後少少啦。係黃耀富啊！呢個波踢得起啊！連續2球已經係啊！如果再踢唔起咧，真係要轉一轉。好啊！呢個波靚啊，但係咧冇人就冇人喎，唔知係大家估，大家都公民啲球員喺遠處其實都未知佢開波。係公民啲球員估佢踢唔踢得起個波啊？
唔係佢真係踢得輕咁幾個球員都仲喺個禁區外邊，都未知道開波啊！直情但係其實呢個波放得好靚喎。係，我覺得好靚啊！咁但係完全公民嘅球員係冇起動嘅，淨係企咗喺度嘅。咁但係亦都冇人提啊，郭建邦跟住佢就頂咗波出底線，但係其實後邊係冇人嘅。好啦，咁啊，公民咧咁就有個角球啦。喺呢度咧就球證同阿保連奴嗲翻兩句先。好啦，又係黃耀富啊，走過嚟開啊。咁啊，內彎左腳，睇下呢球開成點啦。前柱跣得靚啊！哎呀，跣得好靚啊！但係呢球波咁樣門前，哇！我諗真係2、3碼到。唔係可以睇翻慢嘅呢個波，其實前柱跣得好靚。係啊，遠處睇住咧都係叉燒咁食㗎啦。咁但係咧就忽然間個波咧就喺眉頂高出嚟，睇睇下先後。啊！呢邊有鏡頭，睇唔到邊個時候嚟喎？嗱，你呢個鏡頭可能睇得清嗰啲啦。中間，哎呀，應該23號仔啊，艾利奧啊，係啊，艾利奧上嚟咧係一撞個波咧就係撞高咗啊！即係話咧佢撞個波個面積咧就係撞個波個底部啊，所以就撞高。如果能夠撞正個波咧，個波應該係平飛入㗎啦。其實呢個波完全都冇乜南亞球員可以壓，即係壓唔到佢㗎。其實佢左腳只要撞中個波，反而佢個腳咧唔遞起，可能撞到上下5寸咧都會撞入啊。冇錯。但係可惜佢就左腳一貪出去咧，就踢咗個波底。一三腳就係啦。係啊，見到白巷啊！俾人擲到啊，應該，因為頭先咧成堆人一齊衝埋嚟咧，真係哇！兵荒馬亂之際，咁啊白巷可能咧插埋嗰咧就俾人拱跟住擲底，咁可能啲腰骨硬嘅啫，咁啊見到軍醫咧同佢放啲冰啊喺呢個腰骨度咧係凍一凍佢，冰一冰佢先，咁啊應該冇乜事，震一震痛，咁應該可以繼續比賽嘅，因為睇佢而家咧都好步頭都好爽啊！呢邊咧葉鴻輝。龍門球中場落嚟，呢個時候咧就睇到公民落咗一球之後咧，啲球員都推咗上一啲啊。冇錯。咁啊，亦都係攞翻唔少攻勢㗎。睇睇富仔呢個波再推多步，再推唔推到？哎呀，推到就出唔到啊！咁呢個波咧，何耀富咧第一下埋，見到文彼得追佢咧，就一加速一推落去，點不知出過咧出得麻麻地啊！咁啊，富仔咧就我頭先講過啦。咁其實佢今日我睇嚟咧頭幾分鐘咧，佢幾腳波好似唔係好順咁樣啊！有時阿偉文啊，踢做球員都會咁咧，開頭踢兩個靚波咧，哇心都紅埋就好順。但係好似阿富仔咁斬唔起個波，又回傳又唔夠力，會唔會咧即係越踢越冇信心咧？會㗎，即係作為球員，其實頭嗰幾腳咧好緊要嘅，即係你即係落去頭一兩腳，哇俾兩個靚波啊咁樣。咁啊，自然個信心都大啲嘅。咁但係咧，而家黃耀富咁呢個情形就開頭踢得唔係咁好啊。但係我相信隨着公民嘅攻勢咧，即係越嚟越踢得好嘅話咧，即係未必係自己要踢得好，只要對波順翻咧，佢自己嘅信心亦都會翻嚟嘅。咁好啦，睇睇呢邊啊，兆奇嘅手榴彈啊，應該係啦啊。小高斯就喺前柱，咁啊點啊？應該係抌落去啦。公民啊，整個三文治夾住啊，小高斯啦，點啊？一抌埋過晒未 ？OK，保連奴頂翻出嚟而家，但係又落翻中間，有一射啊！郭建邦有嘅一射咧，就散中公民嘅球員，就彈翻去左邊。好啦，又搏到個角球喎！哇，呢個波其實都幾險啊！郭建邦硬個波都硬得非常之好啊。不過咧就係喺公民嘅門前咧，亦都係好多個公民嘅防守球員啦。咁啊散中其中一個，咁啊彈咗去左邊嘅角球啦。冇錯，好啦，個角球喎，睇下，咦？阿兆奇去開喎。都比較特別啊！係啊，睇下佢開成點呢個波，一區埋你，搞掂，直接彎入啊！入啦呢個波先。咁啊睇睇嗱，呢個波咧頭先有期啊，第一你話兆奇開啦，第二期咧就係所有咧大部分球員咧全部入晒呢個小禁區，距離龍門底線前3至5碼，全部企晒度啊！中間就空晒一堆人，啊禁區頂一堆人。原來咧我諗南華可能呢個就練過啊，即係兆奇咧能夠反覆練習咧喺呢啲位咧直情將波抽出嚟啊，用腳趾攻西抽一個波咧好行咁彎入嚟啊！嗱，中間你睇呢個波啊，見到祖爾喺前面咧係撞，咁啊撞唔撞到咧？定係祖爾未撞已經入呢？靠埋鏡睇啦！嗱，分分鐘祖爾呢個波未撞咧已經入㗎啦。咁啊，謝體謙雖然已經知道呢個波危險啊，咁但係逼埋嚟咧已經冇用啦。咁加上有個祖爾衝上嚟，而公民嘅球員呢，就似乎都未意識到咧南華有呢一招啊！好啦，咁啊23分鐘，咁啊2比0啦。咁啊偉文對於公民嚟講，應該呢個時候點搞咧？我諗都幾困難啊！即係始終個實力都係冇南華咁好啦。咁啊開波咁早已經失兩球，尤其是呢個波咧，我覺得佢哋嗰個經驗真係比較少。我相信啊，公民喺部署呢個防守角球嗰時咧，佢哋喺賽前部署咧，佢一定係有人 mark 啊陳兆奇嘅。
佢亦都估唔到陳善奇開。咁嗰剎那啦，咁變咗邵奇去開，嗰個冇人 mark 嘅人咧就 mark 邊個咧？佢亦都係估計唔到嘅，可能多咗阿文比德上嚟，佢唔知邊個 mark 邊個嗰剎那。咁我哋都覺得奇啦，係嘛？邵奇會走去開角球。咁啊睇埋呢個波先啦，史高斯踢埋嚟，沈國輝頂翻出嚟，但係又落去另一個隊，哎呀，再射埋啊！咁啊講翻就係佢史高斯。即係邵奇走去開，因為咧睇翻個出場陣容啊，基本上南華佢係冇一個正宗嘅右翼嘅。咁通常開角球咧右翼啊，或者係一個中場指揮官啦。咁你見到嗰邊個位置都係一係就李開強嘅咯，就左個外彎。咁但係我相信佢哋有部署到阿邵奇走去開嘅，係嘛？咁結果邵奇開個波落點亦都係非常之靚啦。咁其實個波謝德謙亦都判斷有少少錯誤嘅，佢哋都估唔到個波咧咁快彎到埋嚟個龍門度。咁但係有冇犯規咧？咁但係而家結果就球證冇吹罰。咁但係你喺頭先我哋慢鏡睇到，其實就謝德謙去救個波嗰陣時，早已係有少少挨咗埋去。咁但係而家呢個球例嚟講，應唔應該吹罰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因為佢又唔係好明顯咧，將謝天成個撞開啊。咁大家係逼個位嘅啫嚇，佢就逼咗個位咯，逼咗個位啦。咁但係你明顯你睇到咧，即係邵奇開呢個波咧，就唔係好似一般斬角球咁斬出嚟啊，佢直情抽出嚟啊，即係好似咧對住喺個即係角球旗嗰個咧，就目標咧就係要扯呢個內彎嘅，自然將波好勁咁抽出嚟，咁啊效果又咁好，咁呢個一定唔會係偶然啊！我睇佢應該係即係反覆練習㗎，訓練過好多次㗎啦，應該都一定係㗎啦。好啦，咁啊睇翻呢邊咧，公民而家冇得諗啦，落兩球，希望佢更加放開心情嚟打添啦。好啊，咁啊。前場嘅公民咧有個界外球嘅，咁啊見到咧陳文俊預備去抌啦，抌埋嚟，哎呀！呢球波變咗咧就係南華嘅界外球，咁啊細卓預備去抌，慢慢嚟咯可以，抌過嚟，哎呀過唔到，好在咧基奧雲嚟回翻後，但係回咗咧俾新組喎，呢球波哎呀咁樣鬥埋嚟，好彩啱咧將個波擋咗出去底線啦，咁啊角球啦。公民咧第二次角球咯喎，黃耀富咧走緊過去開啦。咁頭先個角球咧其實已經係即係南華後防已經有一個危機出現咗㗎啦，但係好可惜啊，艾利奧啱撞高咗個波，一睇下呢一個角球係點樣啦。呢球搞掂就好睇翻啲，啱啊！你睇下黃耀富左腳內彎，亦都係前柱啊，但係過唔到守喺前柱嘅邵奇一頭頂翻出去。始終真係黃耀富真係。呢幾個波都仲未扯得起啊！呢個波就好啲啦，去到遠處，哎呀頂咗落嚟啊！點啊？寶蓮路拉台，哎呀！冇事嘛，冇事。呢個波就應該有少少炸地嘅，但係唔理啦，只要先一區啦，呢邊應該犯規啦，係啦，冇錯啦。翻嚟鏟落去嘅陳文俊係嘛？冇錯啦。黃牌啦，黃牌。咁咪唔使拗啦，呢個波球證都俾咗黃牌啦，仲拗咩咧？咁啊，但係拗就拗翻個禁區。係要真係要睇翻慢鏡，呢個波我哋一睇咧。寶蓮路就係搏嘅，喺度明係搏㗎啦。但係問題關鍵係啦，就掂唔掂到佢咧？呢個好關鍵啊！呢個咁但係球證當時咧嗰個指示就好清晰嘅，同埋即時做決定㗎。即係因為球證比較近啦，佢係冇猶豫㗎嚇，佢係冇猶豫嘅。咁所以咧而家就睇睇有冇埋再黃，應該係新組啊。新組係嘛？新組定寶蓮路啦？寶蓮路啊，似。如果寶蓮路兩黃一紅喎，寶蓮路較早前咧踢阿文美德嗰腳咧係攞咗個黃牌嘅喎。應該係新組嚟嘅。新組啦。即係而家已經新組，寶蓮路、陳文俊都已經黃牌啦。係啦，上半場20零分鐘啫喎。好啦，咁比賽咧係比賽咧就係重開啦。好，史高斯。文比得好近，睇俾唔俾得到先。咁 Peter 咧走翻出嚟，再回翻過嚟後邊，早已輕輕後邊咧到呢個李志。